攞實堂睇，乜都假。好，冇咁大油，得啦。你嗰塊嘢拆咗佢啦。橫掂都爛㗎，嗰個嘢冇乜用㗎，嗰塊嘢阻住晒。嗰邊，你唔好嚇佢啦。等佢哋玩得兩次呢度先。越野新手初試提升。冇咁大油啊，慢慢上都得㗎，唔使咁大油㗎。慢慢掂住油門咪上都得㗎。好。唔識驚啦，好驚。媽寶解釋多次唔該。嗱，即刻落即刻上啊！唔好行出石屎路啊！唔好落石屎路，落咗之後跟住上。係啊，唔好喺石屎路啊，喺度落咗底就跟住跳。唔好戳親自己啊！你睇。落到平路啊，鬆手掣。掉頭。直接行到嗰度上返嚟啦，唔使褪啦。嗰堆草嚟㗎嘛，好平㗎都冇嘢㗎，冇坑。